Hello， 冇啊，六岁以下唔准入场啊嘛。佢就系争咗一年啦，所以佢嚟唔到啊。佢本来准备好举灯牌噶啦，咁但系临时取消咗佢个位啊。咩话？佢有啊！佢之前我去睇其他人嘅 concert， 佢都话要睇啊！佢成日见到我出去睇 concert， 佢又话要睇我嗰啲 concert 去睇。佢系所有 concert 都啱睇嘅佢。大场外听嘅。咩话？场外听啊！冇人睇住佢嘛，佢入嚟嘅话可以去后台嗰度坐下嘛。咁但系我睇到张飞写住六岁以下不得内进咁啊，咁我就同翻佢讲我 sorry 啊，你争咗一岁啊咁啊，咁佢好伤心啊。有冇扭计啊佢？有啊，佢好伤心啊，佢话搞错啊，我想去啊咁样讲。咁我话唔紧要啦，下次再支持我啦咁样咯。因为其实佢系中意跟住我啲歌一齐唱嘅。需要你做啲补偿俾佢啊？吓？有冇需要你做啲补偿俾佢啊？妄想。补偿佢嚟唔到。补偿佢日日都咁多嘢奖佢，仲要奖佢唔得啦，够啦，唔可以成日都咁放纵佢。佢而家开始已经有少少少爷仔脾气啦，系啊。有少少落雨咧，你覺得氣氛如何？我覺得氣氛好好啊，因為其實落住雨大家都係滿座啦，咁同埋大家都好自動自覺就會舉起個電話嚟到亮燈一齊去即係搞下氣氛咁樣。咁我覺得其實香港嚟講，即係香港音樂睇到啲樂迷大家都咁支持，其實係好開心嘅事咯。頭先唱《你是》，你本身嘅主題好感觸啊，因為版本龍一走咗嘛。即係喺頭先我唱傳奇嗰個 moment， 我覺得真係好 sad 啊，因為佢係一個真係真正嘅傳奇啦。即係可能頭先我唱呢首歌嘅時候，都係通靈咁同佢感應啦，係咯。聽佢啲歌大啲。好中意啊！好中意佢啲歌，即係係大師咯。咁即係好 sad， 呢個世界又少咗一個傳奇人物咁咯。有冇試過親身去睇佢嗰啲演奏會啊？我就係冇啊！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我人生太多遺憾啊！即係 Michael Jackson 我又冇睇過，版本龍一我又未睇過，反而即係有睇過麥當娜咯。咁所以其實有機會去睇演唱會都應該多啲去睇，唔好 miss 咗任何一個演唱會。好，唔該曬，唔該曬，唔該曬，因為時間關係，唔該曬，換咗嚟啊！O K， 我都調咗調嘅，因為冇做咯。小明有冇興趣去外國開演唱會啊？有啊，我想啊，其實而家 plan 緊噶啦，咁就希望喺下半年嘅時間，如果可以事成嘅話，就可以同海外嘅fans 可以見面咯。咁你透露下大概有邊啲地方？未啊，而家未傾到咁深入，但係知道係公司傾緊呢一件事咯。一個人定 crossover？ 一個人嘅，係啊。咁要唔要帶埋仔去啊？啊，要請假喎，如果要翻學嘅話，咁啊。咁好似好衰咁樣喎，為咗去玩請假，但係又好似幾開心咁。我諗下先。有冇自己心儀第一個站？自己想睇邊一個？自己想啊，其實我想嗰啲地方一定係好難去到嘅，即係主辦一定會 say no 嘅，因為我好想翻去以前自己讀書嘅蘇格蘭嗰度，即係去再去一次。但係我知道蘇格蘭嘅華人。市場不是很大，所以可能即都要跟主辦商再傾下，看看有哪幾個站可以做咯。係啊。好，唔該曬。唔該曬。唔該曬。好，三分20秒。Thank you。唔該曬 ，thank you。